之前喺澳門，我分享過有一間火鍋店叫做讚貴樓。原來喺中山都有一間個名差唔多嘅，不過佢個名更盞鬼。點解呢？你哋睇下佢個餐廳名。今日約咗朋友喺呢度食飯，睇下餐牌有啲咩食先。今日得4個人，我哋叫咗一個例牌嘅芥末檸檬撈雞。呢個係一個冷盤嚟㗎，加咗日本芥辣同埋檸檬，都幾開胃㗎。呢個係紫蘇醬爆炒墨魚嘴，個墨魚嘴幾爽脆。至於個紫蘇醬，我覺得我朋友之前送俾我嗰樽好味啲，下次我試下自己喺屋企做下先。湯方面，我哋叫咗個冬瓜拆魚羹，味道都幾鮮㗎。主食方面，我哋叫咗個黑松露鮮蝦臘味飯，飯裡面仲加咗一啲牛尖，所以都幾爽口㗎。佢嘅油菜就比較細碟啦，你睇下得幾條啫。依餐埋單200零蚊。可能想配合返個餐廳名啦，啲菜式有別於一般嘅粵菜館，價錢又唔會好貴，環境乾淨企理，都幾適合同朋友傾下偈食下飯㗎。